嗱，今日咧小軒又帶各位過嚟福田呢邊睇豪宅啦。今日呢一套咧係皇庭世貿嘅一套122個平嘅大兩房兩廳兩衛嘅，客廳呢邊做得夠奢華啦哇，而且兩房兩衛喎，真係租落嚟嘅話住得好舒服。問題係咧2萬蚊嘅租金唔係話普通人住得起嘅，兩房兩衛。咁呢邊咧基本上所有嘅房間都好大，而且咧通風效果特別靚。而呢個咧戶型仲要係南向嘅，呢邊咧通風效果特別好，仲有一隻大陽台喺度。對面呢邊咧就係綠景紅灣嘅紅灣商業，呢邊包括樓下嘅樂購大型商場、商超乜都有。行出去咧大概就3分鐘可以到我哋嘅夏梅林地鐵站啦，同埋我哋嘅梅景地鐵站都好近，都係5分鐘左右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主臥室，哇！衣帽間啊、床啊呢啲做到都好靚仔，通風效果又特別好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臥嘅衛生間啦。老實講句咧，裡面連埋嗰個浴缸都全部搞好晒嘅。咁當然啦，按照2萬蚊一個月嘅話，平均落嚟啊，差唔多成600蚊一晚喎。唔知你中唔中意咧？OK，搞咁耐係咪要點翻個關注咁啊？